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i-Fi 發燒台，我係呢388。今次咧同大家分享一款咧叫做麗馳嘅喇叭。咁可能大家會問咩係麗馳喇叭呢？咁呢啲係咪咩新科技呢？咁同埋咧麗馳喇叭啲聲到底係點呢？如果大家想知咧，咁就唔好行開腳睇落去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大家睇條影片咧仲未訂閱 Hi-Fi 發燒台咧，就快啲訂閱啦。咁你訂閱咗之後咧，就喺旁邊咧撳埋全部，咁咧你會收到好多關於影音啊、唱片嘅資訊。好，唔講咁多，開片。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我身邊呢對 Audio-Look 最新開發嘅麗馳喇叭。咁啊型號咧就係 ANE SPX LTD。未介紹對喇叭之前呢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乜嘢係呢個 Fuel-Core 麗馳喇叭。麗馳喇叭咧係喇叭單元裏邊嘅磁力，由呢個直流電供電俾繞喺呢個鐵心上高嘅線圈，經過呢個電磁效應而產生磁力嘅喇叭。其實呢個咧都唔係咩新嘅技術啦，喺上世紀咧20年代已經有噶啦。當時嘅技術咧做出嚟嘅永久磁鐵咧唔夠穩定啊，所以咧就用到呢個麗馳啊。咁之後咧，由於個貼 lift 鼓進化到呢個鋁磁鐵，已經非常穩定啊，同埋成本咧都大幅降低啊，所以喇叭咧就用呢個永久磁鐵嚟取代呢個麗馳啊。咁同埋麗馳喇叭咧要另外有呢個電源供應啊，咁啊令到成本更加高啊，唔啱呢個大眾音響消費市場啊。所以50年代開始咧，麗馳喇叭咧就買少見少啊。咁樣點解今日咧仲要走翻回頭路呢？咁啊當然啦，就係為咗靚聲啊。因為可以通過麗馳電壓嘅大小咧嚟改變呢個磁性啊，咁自然出嚟嘅聲音效果咧就唔同啦，可以比呢個永久磁鐵咧更加靚聲啊！明明用盡了努力，明明事事都不計，為什麼萬般痴心都等於枉費？Audio-Look 呢個麗馳喇叭咧，當然唔係將呢個舊技術照版煮碗咁重新製翻出嚟啦。其實睇佢哋嘅官網上高咧，可以揾到一份咧長達4頁嘅資料啊。咁啊，裏邊提到咧 Audio-Look 研發呢個 ANE 系列嘅麗馳喇叭嗰個技術同埋經過啊。咁份資料咧就提到啦，無論呢個喇叭單元裏邊嘅鐵芯啦，外置呢個電源器啦，裏邊嘅分音器嘅零件啦，同埋呢個喇叭單元嘅安裝咧，都要重新去研發啦。就舉一個例子啊，咁啊，大家睇見呢個喇叭嘅單元咧，同一般嘅 ANE 喇叭嘅單元咧外觀係一樣啊。但係其實咧，呢個麗馳單元咧個重量咧，比一般嘅喇叭單元咧真係重好多噶。所以要安裝呢個單元咧，都要重新去計劃過，重新去設計啊。所以研發一對麗馳喇叭咧，真係唔簡單噶。所以 Audio-Look 咧都花咗咧幾年時間咧，不斷去測試咧，先可以研發出呢個 ANE 嘅麗馳喇叭系列啊！今次咧試聽呢對咧 ANE SPX LTD 嘅麗馳喇叭咧，其實係 Audio-Look 廠方裏邊咧一個麗馳喇叭系列裏邊嘅基本型號啊。咁大家睇佢外形咧，好似四四方方嘅木箱啊。咁其實咧上嗰啲木紋咧都全部對稱啊。咁同埋咧個喇叭外邊咧都上咗一個光面嘅鋼琴木漆啊，非常之靚啊，好有一種咧英式嘅古典風啊。咁如果家居嘅裝潢咧係一種咧古雅嘅歐式嘅裝修咧，我相信呢對喇叭咧真係相當之合襯啊，真係非常之靚。
佢嘅高音同埋低音咧都喺個麗池單元，而高音咧係1寸嘅絲膜，低音咧就係8寸嘅 Ham 麻質嘅振膜啊。咁兩個單元咧都係銀線嘅音圈，而喇叭裏邊嘅接線咧就係廠方嘅 AN-SPX 嘅喇叭線啊。分音器咧就用到廠方自家製作嘅電阻、銅嘅電感同埋特別訂製嘅聚丙烯電容啊。而呢對喇叭咧喺個敗 Y 接駁，隔離嘅插座咧就係接駁呢個外置嘅電源啊，供電俾個麗池嘅單元。咁啊低音反射孔咧就喺呢個插座下邊。今次試聽咧就用翻呢個原廠嘅腳架，咁啊配合咧同廠定價超過100萬嘅合併機啊。喺個 Audio-Look Mitsu 風佬 Chaptermeister 嘅300B 合併機啊，咁啊裏邊咧用晒個銀線嘅曉牛啊，咁啊同埋有一份咧好足料嘅 MM 嘅唱頭放大啊，所以今次咧都會聽多啲黑膠啊，咁而佢嘅輸出咧只係有8雅乘2啊，不過咧推對咧有97個 dB 靈敏度嘅喇叭咧，真係可以話綽綽有餘啊。咁至於個外置嘅電源供應咧，咁每一隻喇叭咧就跟一個㗎。咁呢個最主要嘅目的咧，就係供電俾個喇叭裏邊嘅線圈咧，有一個直流電咧嚟產生個磁力啊。咁而呢個外置嘅電源供應咧，基本上裏邊就冇膽嘅。咁同埋好簡單，前邊咧一個電源開關，後邊咧就一個電源輸入，咁同埋咧有一個平衡插嘅輸出咧，咁啊直接咧插咗去喇叭背後嗰個喇叭插座咧就可以噶啦。之前咧我都有試聽過咧 Audio-Look 嘅其他喇叭，咁我今次咧試聽呢對麗池喇叭咧，咁我發覺啲聲音咧真係有啲唔同噶。咁佢俾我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啲聲好生猛，好有活力，高音咧更加通透，更加明亮，同埋一種透徹嘅感覺啊。而且啲聲咧好有飄逸感啊。不過咧佢又可以保留翻咧 Audio-Look 喇叭以往嗰種咧甜潤啊、口滑啊、高貴脫俗嘅簽名音色啊。咁我聽咗呢張咧黑壁嘅小提琴啊。咁我發覺咧，佢真係可以播到一種咧好有靈氣、好秀麗嘅感覺，真係好好聲啊！呢對喇叭咧，全頻咧都好有質感㗎，咁嗰個中頻咧都好有肉地啊，咁啊播一啲咧人聲啊，或者唔同種類嘅 acoustic 樂器啊，好似啲吉他啊、唔同種類嘅弦樂啊，同埋鋼琴咧，都聽到咧好有呢個形態感，鍵頭咧都好實在、好飽滿、好有立體感㗎，咁同埋咧播啲細緻嘅弦樂啊、人聲嘅震音啊，亦都聽得好清楚啊。咁我聽咗呢張咧蔡琴嘅金聲演奏廳啊，咁啊裏邊咧全部咧用晒呢個 acoustic 樂器嘅錄音㗎。真係可以發揮到咧頭先我上高提到啲好處啊！前塵往事成雲煙，消散在彼此眼前，就連說過了再見，也看不見你有些哀怨。今次咧試聽呢對喇叭咧，其實我最估唔到咧，就係嗰啲 rock 嗰啲音樂咧都考唔到佢啊！因為咧最近咧我實試聽咗呢兩張嘅黑膠啊，咁啊分別咧呢個 INXS 嘅 Kick 同埋呢個 Stone Temple Pirots 嘅 Purple 啊，咁呢兩張咧都係啲搖滾嘅音樂啊。咁我首先咧就將部 Mitsu 合併機咧扭到去2點鐘嘅位置啊。咁嗰陣時咧我發覺咧就算冇音樂咧，將個耳仔咧貼近對喇叭咧都唔會有咩噪音啊。咁啊證明呢部合併機咧個底噪都相當之低啊。咁同埋好多朋友咧都覺得咧 Audio-Look 啫係偏向呢個舊聲啊，但我今次嘅試聽咧，我發覺咧佢嘅動態對比好好啊，咁同埋個速度感都好快啊，可以話快上快落啊。咁啊上高提到啲活力感啊、啲生猛感咧，都完全表達到出嚟啊。咁同埋播呢兩張嘅搖滾樂嘅黑膠咧，咁我發覺咧嗰啲辛辣味啊、嗰啲汗水味咧都出晒嚟啊。不過咧始終佢唔係嗰種咧粗獷型啊，都係帶一種咧唯美感嘅。
今次咧試聽呢對喇叭咧，令我好享受啊！好快咧就可以投入到音樂裏邊，真係可以話聽出耳油啊！同埋咧唔會將嗰個注意力咧集中晒喺個音效感上高，聽下高音去得幾高啊，低音傳得幾深啊，反而咧就將嗰個注意力咧集中咗喺個音樂上嗰個演繹啊！咁啊聽下指揮家嘅動機啊，同埋聽下歌者想表達出嚟嘅喜怒哀樂等等啊！今次咧試聽呢套 Audio Look 嘅組合咧，我覺得有一種咧低調奢華嘅感覺啊！睇落去咧好似好平凡，但係當你用心去細聽咧，你就知道佢音樂質素咧有幾高啊！同埋透過佢咧唔係用嚟炫耀啊，係用嚟真正享受音樂，表現出一種咧尊貴嘅美學啊！咁啊，當你拎住杯紅酒或者手磨咖啡去欣賞嗰時咧，真係一種享受人生嘅感覺啊！One of these mornings, you're gonna rise up singing. Then you'll spread your wings and take to the sky. But until that morning， 最後啦，就數下啲咩缺點啦。咁可能你啲朋友咧就會話佢樣啊。不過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呢個咧係俾一啲咧喜歡低調奢華嘅朋友啊。唔係我呢啲咧凡夫俗子咧可以明白㗎，所以咧個缺點咧其實就係我冇錢啊。不過咧今次有機會咧可以試聽到呢套組合咧，我都覺得賺咗啊！真係人生難得幾回聽啊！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大家喜歡咧就記得 CLS Hi-Fi 發燒台，同埋有興趣咧都可以加入 Hi-Fi 發燒台成為會員。好，下次見。